幸福啤牌嘅不幸，我返嚟啦。睇下先，係啤牌啊！副牌好靚咁喎，如果用佢嚟同靜香玩潛烏龜嘅話，就會好開心嘅啫。大雄，靜香，你點解會知道我嘅願望走咗嚟嘅？嗱，你頭先喺我屋企門口度跌咗呢個10 yen啊，我咪拎過嚟俾你咯。原來係咁，多謝你呀！咁嘅話，一齊嚟到，我哋不如玩潛烏龜。好啊，好，真係開心啊！我抽，我輸咗啦。係啊，我都仲剩低一張牌啊。吓？點會咁奇怪嘅？我知啦，少咗張葵扇煙啊！吓？奇怪啦，頭先明明仲喺度噶。咩話？你話你用咗副牌啊？呢副係幸福啤牌嚟噶，知唔知啊？呢副牌係會自動運作，幫擁有者實現佢任何嘅願望噶。原來呢一副啤牌係咁犀利噶。聽我講埋先啦。每當實現一個願望嗰陣時，就會有一張牌消失噶啦。係咁樣噶，所以我頭先至會見到靜香，實在太美妙啦。唔係咁啊，世事冇你諗得咁簡單，邊有可能俾你攞晒着數就完噶？隨住一個又一個願望實現，一張又一張牌消失，當你用晒52張啤牌，剩低最後嘅一張小丑嗰陣，就要補償翻之前嘅一切，亦即係話不幸會連環咁降臨喺你身上。係真嘅。原來呢副牌咁得人驚，還翻俾你。無論將副牌抌去邊，佢都會翻去擁有者身上。佢嘅擁有者唔係你咩？只要用過一次，咁用佢嘅人就會成為新嘅擁有者噶啦。除非有其他人想要，咁你先可以讓俾佢。咁你要咗佢啦！咁恐怖嘅嘢我先唔要啊！求下你啊！大雄，老師又打電話嚟同我投訴你嘅成績啦！救我！你真係呀！我，哎呀，係節子啊，好耐冇聯絡啦。冇錯啊。趁而家快啲走，成功走啦，唔使俾人鬧。呢件事真係值得開心咩？點解咁講？頭先嗰個情況應該就係實現咗你想逃避媽媽嘅願望啊！少咗一張，我明明都冇求過佢，所以先至得人驚啊！7億、8億、9億yen，係呀。做咩話？次次見你都係咁冇厘神氣嘅。其實係咁嘅。呢副牌好正咁，將佢俾咗我啦。但係咁，如果最後剩低小丑嘅話，不幸就會連環降臨啊嘛。No problem，no problem，give me。碎銀咁濕碎嘅10億yen，太好啦！真係太好啦！不過講係咁講，一諗到小夫嘅命運，就覺得唔應該咁做啦。點講都好，咁樣害佢係咪太過衰咧？呢啲嘢真係全部送晒俾我。爸爸識得一位出名嘅甜品師傅同一位玩具公司老闆，話想聽下你對佢哋新產品嘅意見啊！好味啊！睇嚟實係呢副牌幫咗我啦。如果係咁咧，
之後我想去 Paris， 我要一邊望住路邊嘅七葉樹，一邊喺香榭麗舍大道寫書。哇，係咪講真噶？好飽喎！少夫啊，你爸爸已經落實咗會去巴黎公幹啦。到時啱啱放緊長假，你爸爸話會帶埋我哋兩個一齊過去啊！去法國，話咁快就實現咗，好嘢！太好啦！真係喎，實現咗幾多個願望就少咗幾多張牌，呢副牌真係好犀利啊！跟住落嚟，只要將呢副牌推俾其他人就得啦。真係啱晒。你要送一副幸福啤牌俾我？咩嚟㗎？每實現一個願望就會有一張牌消失，到最後咧剩翻小丑嗰陣，不幸就會連環降臨。呢啲咁恐怖嘅嘢，不如想塞俾我啊嘛？等陣先啊，你冷靜少少聽埋我講先啦。佢利用剩一張小丑，仲有咁多張牌喺度，所以你趁而家快啲實現願望，然後將啲牌送俾人就得啦。哦，話時話啦，我有好多嘢都想要嘅。諗下先，例如係要棒球衫啦、遊戲機啦，仲有就係伊藤翼嘅寫真集啊！只不過用牌用過龍嘅話，後果會好恐怖噶。我諗到啦，只要有錢就可以買到所有嘢啦。衰仔，你之前咪執到一張彩票送咗去派出所嘅？知唔知張彩票中咗頭獎，但係到而家仲未有人認領翻啊！係咪真噶，媽媽？衰仔，就咁啦，再聯絡啊！大雄，媽媽要繼續翻頭先嘅訓話。又會咁執着都有噶。而家咁樣，只係我暫時都冇得翻屋企啦。唉，冇錯，幸福啤牌。因為有求必應，所以好受歡迎。健仔求到個吉他，山口同學求到30隻電子遊戲。早知係咁，我就唔應該咁住送俾人噶。只不過要拎翻副牌啊，然後令到自己可以翻屋企。唔好啊！副啤牌咧，已經送咗俾人啦。我俾咗羊仔。你哋都，連你哋都，到底已經有幾多個人用過噶？我聽講嗰副啤牌而家喺你手上啊，嗬！我想你還翻俾我啊！冇問題啊！嗱，剩翻最後2張牌，我都唔知點算好。拜拜啦！得翻2張牌，我先至唔要啊！唔得噶，而家副牌已經係你噶啦。點會咁噶？即係話，如果我再許多一個願望嘅話，之後就剩得小丑。等住啊！唔該你唔好過嚟啊！點算好啊？鎖喺入面應該出唔到嚟啦啩？拜拜啦！唉，而家咁樣又翻唔到屋企，而且又擺脫唔到副啤牌喎。哦，係大雄嘅媽媽。頭先打攪晒。哎呀，老師啊，我翻到去一定會好好鬧醒嗰個大雄。係嘅，不過又唔好太惡，如果令佢無心向學就唔好啦。咁樣嘅話，我今日就放過大雄先啦。好啊，我都贊成你。太好啦，咁我就可以翻屋企啦。係咁副牌。
先嗰個係咩人嚟㗎？佢攞咗副牌然後走咗去。係咁嘅話，嗰個人就成為咗擁有者啦。雖然唔知道佢係邊個啊，都戥佢可憐。而家係特別新聞報道，啊，係頭先嗰個人啊！一個行衰運嘅偷竊慣犯啱啱被捕。佢偷完夾萬之後，首先係俾狗咬，再跌落坑渠，最後俾車撞，落地嘅位置仲有喺派出所門口。不幸真係連環降臨喺佢身上啊！